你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裕田地產 David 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大埔白石角一個樓盤。呢個白石角樓盤位於大埔嘅雲匯。咁我哋而家所睇個面積咧係實用就449尺，係一個兩房嘅單位嚟嘅。呢個係一個放售嘅單位。咁我哋而家一入屋咧就睇咗一個廳。廳有分體冷氣機，咁就開放式嘅廚房嚟嘅，有電磁爐、抽油煙機，仲有個焗爐。咁廚房裏面咧，仲有洗衣機，咁側邊咧仲有個雪櫃。基本上設備都好齊全。咁雲匯呢度咧係新鴻基樓，咁發展商嗰時咧都設備咗一個餐台，已經做好咗㗎啦已經。跟住我哋睇下個露台啊。咁啊露台就望住內園景。望到個下邊遊樂場同埋個泳池景，非常之舒服。好，咁我呢度再望下呢個廳啦，你見到咁採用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呢個兩房。好，跟住我哋望埋裏邊洗手間同埋兩間房間。咁洗手間企缸嘅設計非常之新淨。好，咁我哋再望埋房間。咁呢個細房嚟嘅。咁細房都係望住個內園景，跟住我哋望埋個主人房。咁啊，主人房一個都大嘅主人房。咁啊，睇到發展商可以預留位，側邊咧可以擺個衣櫃位嚟嘅，可以做到頂個衣櫃。咁呢度可以放置一張雙人床。同埋主人房裏邊咧，仲有個工作平台嘅。咁工作平台咧，都係望住下邊嘅遊樂場、泳池，一個內園景，非常之寧靜舒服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世紀21裕田地產。多謝，拜拜，再見。